Hello， 大家好，我係 Jordan。今日又帶大家嚟睇一睇我哋屯門嘅樓王龍門嘅一個3房嘅單位嚇。今日嚟到呢個單位咧，其實係睇緊一個3房1廁嘅單位啦。咁就業主啱啱搬走咗啦，咁啊有少少嘅翻新係啦。咁而家都係放租中嘅，咁所以都值得帶大家嚟望一望係啦。咁就嚟位置於3座一個低層嘅單位係啦。好，咁咧入嚟咧就見到一個都幾大嘅玄關啦。咁其實可以放到鞋位嘅嚇。咁就見到有一個廚房，咁都可以帶大家望一望係啦。嗱，廚房咧其實都個空間好大啊，係啦，咁啊有明火爐啦，跟住有晒抽油煙機啦，係啦，咁就亦都有窗添嘅，可以望到出邊，都係雖然係樓景，但係都遠少少可以望到山景嘅，都開揚嘅，咁啊單邊嘅工作嘅平台咧，備餐區基本上都好夠用嘅，係啦，咁呢邊咧其實咧就有晒微波爐啦，係焗爐啦，跟住有埋呢一個嘅雪櫃添。咁都係原裝嘅收樓標準嚟嘅，基本上就好實用嘅，係啦。好，咁啊繼續睇一睇啦。個廳嘅部分咧，其實就係一個長方廳嘅設計啦，咁都幾大幾闊落啊，係啦。咁業主本身咧都保留咗佢一啲好貴嘅訂造傢俬，係啦。呢個係電視機台啦，咁啊呢邊咧有一個嘅飯台嘅櫃咁樣樣咯，咁再值得一提咧，其實佢個燈飾都幾靚嘅，飯廳同埋客廳都有自己嘅燈飾，係啦，咁啊有埋分體式冷氣機啦，咁分體式基本上都係原裝嘅收樓標準嚟嘅。OK， 好啦，咁再望一望個景觀先嚇。嗱，景觀嚟講咧，開揚嘅向北係啦，我覺得係好開揚嘅，可以望埋遠啲可以望到深圳灣添啊，係啦。OK， 因為佢成條屯門公路望晒嘅 ，OK， 好啦，近少少咧可以望到呢個龍門嘅內園嘅景觀啦。內園景觀基本上係泳池啦，望到2個泳池，係啦。咁基本上就好開心嘅，係啦，好開揚同埋好靚咯，係啦。OK， 咁啊，所有龍門單位其實都包一個嘅露台，係啦。咁變咗其實就好通風嘅，係啦。咁正常咧呢邊咧放呢一個嘅 sofa 啦，咁可以望埋，即係有時食飯夜晚冇嘢做或者日頭可以望到泳池見到啲人游下水，咁都幾開心，係啦。OK， 咁好，跟住睇一睇呢一個嘅廁所。廁所咧其實都係呢一個嘅收樓標準嘅設計㗎啦，係啦。咁見到用得都好乾淨嘅，係啦，好企理嘅，有明窗，有呢個係明廁嚟嘅。OK， 好，跟住就細房，係啦。細房同廳係同向，係啦，咁原業主就做咗啲即係櫃啦，訂製櫃咁樣樣，咁收納空間又好充足，係啦。OK， 好，跟住就第二個細房，咁呢個咧就亦都係可以即係做書房又得，或者做一個小朋友房亦得，係啦，因為佢呢度咧有一個大嘅櫃啦，咁但係隔離咧就已經預留咗空間，如果將個床褥升高，係啦，去到窗台呢個位置咧，基本上可以放到張大床，係啦，瞓到個大少少嘅小朋友都得，係啦。好，跟住最尾就睇一睇呢一個嘅主人房。嗱，主人房我覺得係呢個單位最大嘅亮點之一本身已經有一個地櫃嘅設計升高咗然之後咧再望埋一個 L 型嘅窗可以望翻成個龍門最中心嘅內園係啦，係咩咧？就係泳池，主要嘅室內泳池係啦。OK， 咁係成個望晒喎全天候24小時，只要你由末一起身嘅時候，或者夜晚喺間房嘅時候，就會見到一啲好靚嘅人啦，喺度游水啦，咁樣樣。OK， 好，跟住咧呢度有一個嘅工作平台啦，係啦，咁都係望翻內園嘅，係啦。好，然之後即係業主咧就設計一個到頂嘅入牆櫃喎，就充分利用呢一個嘅主人房嘅所有空間啦。OK，
好嗱，咁現時咧，如果三房放租嘅單位龍門啦，其實基本上好少嘅，好罕有嘅。呢個就基本上都係最平嘅單位之一啦。咁就如果龍門嚟講咧，配套係基本上十分之完善，底下有 V-City 嚇，過條橋咧基本上就係新墟嘅街市可以買餸啦嚇。咁而交通亦都方便啦，樓下已經係一個西鐵啦嚇。咁出市區或者翻深圳翻大陸，其實巴士乜都有係啦。咁就隨時揾我係 Jordan，唔該晒。